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米哥，今日再介紹多款充電寶俾大家睇睇，就係呢隻 Joyroom 嘅22.5W 快速充電寶啊，同埋可以上到飛機㗎嚇，無論係國內都好，因為佢有埋呢個3C 嘅認證㗎。咁呢個就係電源仔咧，可以見到有翻呢個電量顯示，話翻俾大家聽，仲有幾多% 嘅電量啦。咁佢係10000 mAh 嘅電量嚟嘅，咁大概可以插到你部電話2至3次嘅。好，咁佢原本咧已經有翻一條 Type C 嘅線啦，有翻條 Type C 嘅線啦，係22.5W 嘅快速充電嚟嘅喎，一吉落去即刻有反應㗎啦，見到。咁另外咧，用 iPhone 嘅朋友咧，佢有翻呢條 Lightning 嘅線。有翻條蘋果嘅線咧，係俾翻你可以做埋呢個充電嘅，十分之方便。呢隻充電寶咧入邊仲有埋呢塊智能嘅芯片咧，幫你控溫。等你插電嘅時候咧，個手機同埋個充電寶咧都冇咁容易過熱，咁樣避免咗好多嘅危險啦。咁啊安全度係極高嘅。而家我哋做緊128蚊嘅優惠特價，歡迎嚟各大門市選購啦！